啲人先好正。唔係啊，呢度點都爭咁啲嘢。考試有比賽，小寶你唔參加我哋實驗啦。得啊，冇時間啦。喂，錢呢？等咗好耐啦，快啲啦，打機啊！我今個禮拜食飯錢係得翻咁多，夠鬼用啊！唔夠問你阿哥攞啦，你廢柴阿哥唔係仲有幾咩？我上個禮拜應承咗阿哥係最後一次咯。喂，浩哥驚咩啊？你阿哥啲錢咪你啲錢咯，唔通佢睇住你死啊？係咯，你冇唔記得啊？邊個機會罩你啊？如果唔係我哋，咪剝穿個頭啦你！而家叫我少少錢，以為開心玩都唔得，唔通兄弟得個講字咋？啊？喂，問你阿哥啲錢會死㗎？你同佢講你要交補習費，你阿哥咁蠢，你講咩佢都信嘅啦。而家去攞，我聽朝攞到，唔係嘅話，知咩後果啦？即係俾人剝爆頭啊，俾人搭醫院啊，唔好過嚟揾我啊！喂，小寶你冇聽講啦，跟我走啦。喂，好學生嚟指教喎。小寶跟我走啦，佢哋做過咩？你都自己知啦。做過咩啊？有嘢自己講，冇證據啊！冇學差佬喺度亂噏24同你講，你學生嚟咋？算吧，你班學生，你成績差嗰陣時，你行開一邊咯，寫好嗰陣時佢 L 你，自諗下邊個親兄弟啦？唉，就我開一個出嚟講。喂，咁先好兄弟啊嘛，識揀啦。喂，阿傑，係啊，你得唔得閒啊？而家唔係我好唔開心啊，啱啱，可唔可以陪我嚟傾下偈啊？哦，好啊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有啲咩唔開心啊？講嚟聽下。唉，總之呢排學校好多麻煩嘢啊，我都唔知點同你講起。小寶，你記唔記得咧？你之前數學至少考滿分，我真係覺得你好犀利。你仲話大個想考工程。哦，嗰啲嘢過咗去啊。我知道所有人都睇你唔起啊，但我信你，你得。呢度咧有份筆記，你數學唔分，你睇我好唔睇我？我信你得嘅。多謝晒你啊！喂，咁啱啊！啱啦，有間大茶飯，激你啦當。嗱，搞掂呢鑊嘢咧，你成個月都唔使揾你個廢柴阿哥乞食。唔得喎，我應承咗人唔可以再做啲咁嘅嘢㗎。應承邊個啊你？應承你個阿哥啊？你個學生啊？算把啦，你真係當佢兄弟，睇佢就知冇當你兄弟啦嘛。浩哥，快啲行啦，又想俾人睇死啊！一齊行。點啊？你唔係以為自己做翻個學生㗎？算吧，你發夢就有，你睇花晒啦，冇唔記得？喺佢哋班人眼入面，你同我哋一樣垃圾爛泥廢物嚟嘅啫。你冇聽佢哋講啦，你唔係廢物啦。浩哥，最後一次你自己揀，跟佢行，以後冇兄弟做，俾人笑咗出去，跟我哋有錢有面，唔會俾人蝦嘅。唔得啊！我唔要做垃圾啊，同你一樣，不如死咗佢先啦。你好嘢，我同你講啊，以後冇兄弟做，嗱你咧人打俾人咩？我唔理㗎啦，唔好嚟揾我。阿 Sir，想問下你揾我有咩事？坐先啦。小寶，你成日都唔服務翻我，成績都麻麻地。按照學校嘅規定，我只可以請你去學。我明㗎，多謝你呢段時間嘅照顧。小寶，我知道你好聰明嘅，只不過走錯咗路。雖然咁多呢個學校嘅制度
就係呢度有張夜校招生，你行錯條路啫，你冇行錯人生，仲有機會。啊，唔該晒你。